Hello，今日整一個好香嘅蛋糕，亦都係我老公最中意食嘅榴蓮蛋糕。爸爸節就嚟到咯喎，如果爹哋係中意食榴蓮，真係一定要整翻個俾佢啦。首先呢，就要攞晒啲榴蓮肉出嚟，跟住呢，就將佢打溶。3隻雞蛋，每一隻大概係65克到，蛋白同埋黃分開，白嗰邊係唔可以有少少蛋黃嘅喎，而黃嗰邊呢都可以有少少蛋白。蛋黃打散之後，就可以加埋啲植物油、牛奶，攪勻勻。加埋啲榴蓮落去，攪勻勻。今次呢個蛋黃糊呢，我就唔俾糖啦，因為呢個榴蓮係超級甜。最後呢，就俾埋過篩完嘅低筋麵粉，輕手咁攪勻勻，唔使攪咁耐噶，佢勻勻晒就 OK 噶啦。而家呢，就嚟打個蛋白啦。有少少泡泡之後，就可以落埋啲檸檬汁落去啦，加埋啲糖落去，啲糖可以分2次、3次都唔緊要，最重要就係啲蛋白霜未形成紋路之前落晒就得噶啦，唔需要打好耐噶喎。嗱，好似咁樣，啲蛋白霜唔跌落去就 OK 噶啦。俾住1/3嘅蛋白霜同啲蛋黃糊撈勻勻。一定要輕輕手同一個方向由底咁樣撈上嚟面，勻勻晒就可以落埋另一份蛋白霜落去撈勻勻。呢一個做法同上次嗰個肉鬆蒸蛋糕係一樣，勻勻晒之後就將呢個蛋黃糊倒落去剩翻呢一份蛋白霜度撈勻勻。呢個活底模係唔需要鋪紙，亦都唔需要搽油。麵糊倒落去個模度，亦都係輕輕咁撥勻勻，蹬幾下，再用筷子由底咁輕輕轉上嚟，咁樣呢，佢就會平啲噶啦。個焗爐已經係用咗160度預熱10分鐘，而家亦都係160度焗佢10分鐘先。10分鐘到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將佢攞出嚟戒4下，佢自己已經裂開咗少少噶啦。戒過佢個好處呢，就係俾佢跟住我哋啲紋路嚟裂啊。如果唔係一陣佢會裂到亂晒龍，高高低低咁。跟住呢，就用150度焗喺33分。一焗好咗有戒過佢呢，就裂得好勻勻，係咪？亦都係要燉佢幾下，跟住呢，就要倒扣嚟擠，咁樣擠個蛋糕一陣先至唔會撞。而家就嚟打奶油忌廉，俾少少糖粉落去一齊打，亦都係唔使打咁耐噶喎。見到佢光滑硬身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打過籠呢，佢就會油水分離噶啦。繼續呢，就打埋啲牛油，亦都係俾少少糖粉落去。飛到亂晒籠呢，就將佢刮翻好去。繼續打啲牛油勻勻晒呢，就可以加埋頭先嗰啲奶油忌廉落去啦。用最低速打1-2下就得噶咯喎，知就佢勻勻，唔需要打太耐。如果唔係，佢真係會出水噶。跟住呢，就加埋啲榴蓮落去撈勻勻。而家呢，就要俾啲顏色落去咯，因為個榴蓮殼呢，就係綠色嘅，咁就睇下你自己中意咩綠啦。咁我俾少少橙色嘅芒果粉同埋抹茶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好深色嘅綠色，就俾多啲芒果粉。今次我就要青綠色，咁所以呢，就俾多啲抹茶粉。顏色配搭上呢，就係有你自己中意咩顏色，你就落咩多啲啦。1個鐘頭到啲蛋糕就完全凍晒，先至可以脫模。跟住呢，就分2層或者係3層。咁我呢，就將佢分2層，我唔想俾咁多奶油忌廉啊。而家你想個榴蓮變咩形，咁你就盡管發揮你藝術嘅創作咯。將個橫邊切緊啲。又將個面頭切緊啲，搽少少奶油忌廉喺個面度，跟住就擺盤啦。擠啲新鮮榴蓮上去，用奶油忌廉嚟整成個榴蓮囊，整埋個榴蓮丁上去呢，就似榴蓮啦。我嘅藝術細胞就麻麻地啦，而且又唔係咁專業，真係遠睇就成朵花，近睇就哈哈哈啦。最後用熟咗嘅杏仁嚟做個丁。